我哋繼續我哋嘅嗰個嘅耶穌嘅難題，或者係耶穌嘅難解之言。喺過去嚟到去預備呢一段路加福音9章57至到62嘅呢段嘅經文呢，我自己都冇諗過呢，自己係最後呢係講咗3次啊。咁每一次去寫嘅時候呢，都覺得好似即係太長啦，跟住就即係再剪咁樣。咁咧就希望咧係透過每一次嘅聖經嘅呢個嘅講解，讓我哋都能夠更加去明白耶穌嘅教導，耶穌嘅聖經嘅真理。咁喺嗰個嘅每一次嘅崇拜當中咧，其實咧我哋都即係有弟兄姊妹咧，都喺當中咧嚟到去即係服侍嘅。咁我都想分享少少，就係今朝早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就問控音嘅緊唔緊張啊？咁就控音就話緊張啊！打鼓嘅緊唔緊張啊？緊張嚇！其實咧我話緊張係一件嘅即係正常嘅事嚇，都係一件好事，因為我自己講道咧講咗幾十年咧，我都係緊張嘅。每一個禮拜六晚咧，我都係會喺腦裏邊不斷去諗自己今日要講嘅嘢。咁喺當中希望係我哋大家都能夠嚟到去一齊好用認真嘅態度嚟到去侍奉上帝，更加用一種嘅認真嘅態度咧嚟到去思想神嘅話。我哋今日繼續思想耶穌喺路加福音第9章所講嘅呢句嘅好震撼人生嘅説話，就係咧人憑死人咧迷撞死人嚇。即係呢一句説話咧，我一直都話咧係好嚴苛嘅一句説話，甚至乎係叫人難以接受嘅一句説話。但係透過呢段經文咧，耶穌喺當中向我哋嚟到去表達一個重要嘅真理啊，就係乜嘢咧？就係跟隨基督咧，唔係淨係一個嘅接受新嘅教義啊，跟隨基督咧唔係接受新嘅教義啊，而係跟隨基督咧係意味我哋進入神嘅國嚇，唔係接受一種新嘅教義或者新嘅倫理嚇，而係進入神自己嘅國。跟隨基督咧係進入神嘅國，係經歷生命嘅轉變，並且明白呢個國嚇神嘅國嘅嗰個嘅艱難嚇，神嘅國嘅艱難同埋嗰個嘅偉大嚇。喺主耶穌同呢3位即係準門徒嘅對話嘅裏邊咧，我哋就睇到兩種咧好典型嘅門徒嘅心態嚇。上個星期我提到啦，就係一種咧就係呢個嘅即係務實主義者嚇。務實主義者咧基本上咧係唔明白神國嘅艱難嚇，即係務實主義者嚇。理想主義者係唔明白神國嘅嗰個嘅艱難嚇。即係另外一個咧就係理想主義者咧就係即係唔明白神國嘅偉大。理想主義者咧唔明白神國嘅艱難咧，係我哋睇到就係第一個嘅即係準門徒咧就話：主啊，你無論往邊度去咧，我都要跟隨你啊！我哋睇到讀經嘅時候，我哋睇到呢個人真係好正面嘅，係咪？好充滿熱情嘅，冇條件嘅，就係主啊，我要跟從你，好似係最理想嘅一個嘅即係門徒啦，係咪？不過耶穌俾佢嘅回答咧，佢偏偏咧好似一盆嘅冷水咁樣嚟到去即係潑喺佢嘅頭上咁樣。耶穌點樣回答一個充滿熱情想跟隨佢嘅人嗰個嘅反應呢？就係耶穌話：狐狸有洞啊，天空嘅飛鳥有窩，人子呢連瞓覺嘅地方都冇啊！呢個人呢唔係嚟到去忠於基督，唔係對基督嚟到去感覺到興奮啊，而係對興奮嘅事呢感覺到興奮啊！佢係一個嘅理想主義者，認為只要做啱嘅事情咧，世界就會即係更加美好。只要我跟耶穌咧，即係一切就會更加美好。理想主義者咧，有時候咧好中意聽有關神國嘅教導理想主義者咧好中意聽到神嘅國啦將要打破咧唔公義啊，即係醫治破碎啊，或者神嘅國將來要帶嚟公義同埋和平啊。但係理想主義者咧，往往係冇諗到咧，就係神嘅國咧已經臨到啊！但係咧跟隨者亦都必須面對現世嘅苦難同埋矛盾啊！
跟隨主係必須明白咧神國嘅艱難啊，必須明白跟隨主嘅艱難。好多時候咧，我哋信主咧，我哋就係一味諗住美好嘅一面，但係咧，我哋卻冇諗過咧，跟隨主咧係必須預咗要付上代價。所以耶穌自己咧，基本上就係一個最佳嘅例子嚇。耶穌嚟到呢個世上，我哋睇到佢冇地位嚇，佢冇政黨嘅支持嚇，佢冇政治嘅影響力啊，佢冇呢個嘅財富啊，甚至乎耶穌話我連瞓覺嘅地方，連固定嘅居所咧我都冇啊。但係咧，耶穌帶嚟醫治，耶穌改變生命，並且耶穌用佢嘅死同埋復活咧嚟到去翻天覆地啊！即係He turned the world upside down。即係翻天覆地咧，嚟到去改變咗整個人類嘅歷史啊！所以重點係乜嘢咧？重點就係神嘅國咧，係不在乎今世你嘅成功，神嘅國咧係不在乎你今世嘅嗰個嘅得意啊，而係神嘅國咧係在乎乜嘢咧？聖經話咧，神嘅國咧係在乎公義、平安與聖靈中嘅喜樂啊！我哋睇到就係跟隨基督咧。耶穌嘅説話對第一個門徒講就係咧，係意味住你要過一個嘅付代價嘅生活，係意味住你要失去咗你自己一切，甚至乎咧你要面對好多嘅艱難啦。呢個係第一個理想主義者咧，俾我哋喺當中嘅反思嚇。咁啊，第二個咧就係乜嘢咧？就係第二個咧就係我俾佢一個標題就係不明白神國嘅偉大嚇。佢唔明白神國嘅偉大。第二同埋第三個跟隨者咧，雖然佢哋都唔抗拒或者甚至表示咧願意跟隨主啊，不過佢哋分別喺當中咧都提出咗條件啊。大家都明白佢哋提嘅條件係乜嘢啊？第一個嘅條件就係乜嘢啊？容許我主啊，容許我先返去埋葬我嘅父親。第三位另外一個係講乜嘢？佢話主啊，我都要跟從你啊，但係容許我同我嘅屋企人嚟到去講聲再見。表面睇嚟咧，呢兩個嘅理由咧，從我哋嘅角度嚟講都係合情合理啊，係咪？但係耶穌嘅回答咧，又係令人咧係嚟到去跌眼鏡啊！耶穌講乜嘢啊？任憑死人埋葬佢哋嘅死人，你只管去宣揚神國嘅道啊！即係換句説話講，神國嘅道咧係甚至乎比你屋企最重要嘅事咧都更加緊要啊！又話乜嘢咧？手扶着犁向後看咧，唔配嚟到去進天國嚇。即係呢度嘅關鍵咧，唔係埋葬或者道別啊。嗰個嘅關鍵詞咧，唔係埋葬或者嚟到去辭別啊，唔係呢兩個嘅行為，而係呢兩個人咧，佢哋唔明白神國嘅偉大啊，所以表面上咧好似係要跟隨主啊，但係心裏邊咧卻設下咗各樣嘅條件啊，所以佢哋嘅反應心態咧，基本係反映咗一個嘅務實主義者嘅思維啊。務實主義者嘅思維咧，今日係常常都喺我哋自己嘅生活裏邊去出現嚇。信仰固然重要，崇拜固然重要，係嘛？返教會敬拜上帝固然重要，但係咧時機唔好啊，時機唔好啊，真到等到好多嘅條件都啱嘅時候咧，我先至可以嚟到去投入。即係信仰當然係緊要啦，係咪？但係要等到合適嘅時機啊！等到條件成熟嘅時候呢，我先至能夠嚟到去返到上帝嘅面前。你睇到嗎？呢個都係我哋今日呢，係好多嘅信徒，我哋包括我哋自己啊，都好常常都落喺一個嘅務實主義者嘅嗰個嘅心態嘅裏邊。但係耶穌呢點樣講呢？耶穌係嚴正嚟到去指出就係呢，神國嘅偉大呢，係在乎我哋全然嘅委身啊！在乎我哋全然嘅衞生，唔容許任何嘅條件或者係藉口或者係諒解啊，嚟到去阻礙你嘅對主嘅嗰個信服啊。所以只要我哋嘅心裏邊咧係有一個嘅先字嚇，或者有一個但字嚇，有個先字嚇有個但字或者先字如果嚇就代表咧我哋生命嘅主角咧係我哋自己。而耶穌只不過係我哋人生裏邊、生活裏邊嘅一個嘅配角啊，
你知啊，我哋嘅生活呢，我哋嘅整個嘅生活呢，好似一塊嘅 pizza 咁樣，係咪？好多個部分啦。耶穌呢，只不過係其中一塊嘅 pizza， 其中一塊嘅 pizza。佢並唔係我哋生命嘅主角，佢只不過係我哋生命嘅一個配角。我哋仍然唔明白神國嘅偉大，甚至乎呢，我哋都可能尚未真正進入神嘅國。呢個係一個好嚴肅嘅説話嚇，你再聽一次就係呢：我哋仍然唔明白神國嘅偉大，甚至你可能尚未真正進入神嘅國。跟隨基督呢，有冇條件呢？跟隨基督係必須冇條件，因為佢本身就係最偉大嘅主宰。任何嘅藉口同埋理由都係對神國偉大嘅低估。我哋唔明白神嘅國究竟有幾好，我哋唔明白神嘅國究竟有幾偉大。所以我哋今朝咧會進入第三個我哋要探討嘅題目，就係咧跟隨神嘅國咧係意味神國嘅偉大啊，係意味我哋明白神國嘅偉大。唯有咧嚟到去看見上帝國嘅榮耀同埋價值啊，唯有你明白嗰個嘅榮耀同埋價值，我哋先至會嚟到去放低自己嘅一切，嚟到去勇敢踏上呢個嘅跟隨嘅道路呵。所以跟隨基督咧，意味我哋必須明白神國嘅偉大啊！弟兄姊妹，我哋需要明白神國係幾咁偉大，你先至會嚟到去覺得咧係主係值得我哋嚟到去放低我哋自己嘅諗法，放低我哋自己嘅觀點咧，我哋嚟到去跟隨基督啊！使徒保羅咧，佢就深刻地嚟到去體會到呢個真理，於是乎咧，佢喺腓立比書第3章第7節到8節咧嚟到去講咗一段咁樣嘅説話呵。呢段説話咧都係我哋好熟悉嘅，但係我哋有時候你讀嘅時候，你要諗點解佢會有咁樣嘅態度呢？佢點解會有咁樣嘅態度？咩原因呢？我哋一齊嚟到讀一次好嘛？一二起，只是我先前以為與我有益的，我現在因基督都當作有損的。不但如此，我也將萬事當作有損的，因為我以認識我主基督耶穌為至寶，我為他已經丟棄萬事，看着糞土啊，為要得着基督啊！即係你讀呢段經文嘅時候呢，你睇對保羅嚟講呢，即係嗰個嘅貴重嘅身份咁緊要啊？你覺得地位生活嘅地位、社會嘅地位咁緊要啊？自己人生嘅成就咁緊要啊！保羅話：如今呢一切呢都不算什麼，如今呢一切呢我都視佢為糞土啊！我都視佢為糞土。點解會咁樣呢？因為佢遇見咗一個更加大嘅寶貝啊！嗰個大嘅寶貝係邊個呢？就係耶穌基督自己啊！所以人生嘅地位、自己嘅成就尊貴嘅身份啦，同基督嚟到去相比嘅時候呢，一切都係黯然失色啊！可以嚟到去被丟棄就係點解會咁樣？點解佢會咁樣呢？就係因為佢深深嚟到去體會到耶穌基督嘅寶貴，佢深深嚟到去看見呢神國嘅偉大啊！佢深深嚟到去體驗神國嘅偉大啊！相對比我哋今日呢，究竟神嘅國有咁偉大呢？可能我哋嘅態度係啱啱好相反嘅，係嘛？我哋可以為自己嘅好多嘢呢嚟到去放低我哋自己嘅信仰，去放低耶穌基督自己啊！點解會咁樣呢？因為我哋唔明白耶穌基督究竟有幾好，神嘅國究竟有幾偉大。另外一段嘅經文呢，耶穌呢都曾經用過比喻呢嚟到去形容呢天國嗰個嘅價值啊，天國嗰個嘅寶貴啊，就係我哋今日嘅每週嘅金句嚇。即係每週嘅金句，我哋再讀一次，你慢慢再去體會下，一邊讀一邊體會下天國係點樣樣嘅一回事嚇。一而起，
天國好比寶貝藏在地裏，人發現了就把它藏起來，歡歡喜喜地去變賣一切所有的，買這塊地啊！天國又好比商人尋找好的珍珠啊，發現一顆珍貴的珍珠，就去變賣他一切所有的，買下這顆珍珠啊！你想象一下，有一個人佢發現咗一處隱藏嘅寶貝啊，藏喺個地下啊，冇人知道嘅，佢豈不自勝嚇啊！紐西蘭都係啊，如果我哋喺自己嘅 property 上邊咧嚟到去即係發現到咧你個嘅啊，應該係你嘅嗰個嘅你個屋企嘅即係呢個嘅。即係獨立嘅土地嚇，如果你喺地下發現黃金嘅話咧，嗰個黃金咧係屬於你嘅，唔係屬於政府嘅。你明唔明意思啊？即係你發現到自己嘅即係屋企嘅土地下邊咧，竟然有螢光蟲洞係嘛？即係你就可以將佢開發成為你自己嘅一個嘅旅遊點咁嘅樣，即係地下邊嘅財寶咧係屬於你嘅。嗱，聖經就話咧呢個人咧佢發現到即係地底下咧係有寶貝啊，跟住咧就賣晒自己所有嘅嗰個嘅財富啊，跟住嚟到去換取呢一塊嘅地啊，即係喺國外人睇嚟咧。個人睇嚟就係咧，哇！你變賣自己所有嘅財產咧，去買嗰塊地啊！嗰塊可能係爛地嚟嘅喎，睇嚟啦。但係咧覺得佢好似癲咗咁嘅樣你真係傻啊咁嘅樣。但係佢自己心裏邊咧係明白自己真係買得好抵啊！好明白就係咧地底下嗰個寶貝咧係將要屬於自己嘅，因為佢知道咧個地底下裏邊藏着無價之寶啊！所以佢變賣所有嘅一切咧，你都去買咗嗰塊土地，因為地底下藏着寶貝。弟兄姊妹，呢個就係耶穌用呢個嘅比喻咧，你都去俾我哋睇到，你今日明唔明白天國嘅寶貴啊？你今日明唔明白天國嘅偉大啊？同樣地，當我哋真正睇到神國嘅榮耀同埋偉大嘅時候呢，任何為主所捨棄嘅，你為主所擺上所付出嘅呢，你都唔覺得係犧牲，你都唔會覺得係犧牲。相反地呢，如果你唔明白神國嘅偉大呢，你付出少少嘅時候呢，你都覺得肉赤，你都會覺得肉赤嘅呢個係即係點樣講？你睇到一個寶貴嘅時候呢，你願意投資並且去交換一個嘅更加大嘅貴重嘅價值。你用短暫嚟到去換取呢個嘅永恆啊，用次好嘅嚟到去換取更最好嘅最好嘅。所以我哋會發現呢，就係呢，有好多時候呢，我哋唔捨得或者係我哋唔願意先至係真正嘅虧損啊！捨得付出咧嘅，反而好多時候咧，你係經歷明白得到最大嘅嗰個嘅益處嚇。所以弟兄姊妹，明白神國偉大嘅門徒咧，佢哋會發自自己嘅內心地嚟到去説：主啊，跟隨你係我嘅榮幸嚟嘅。有機會侍奉你係我嘅榮幸嚟嘅，甚至乎我將我自己擺上俾你都嚟到去值得嘅。甚至乎你要我整個嘅人呢，我都覺得係值得嘅，我都覺得係值得嘅。所以關鍵呢，唔在於我哋放低乜嘢，弟兄姊妹，關鍵係在於我哋究竟睇到啲乜嘢。你睇到啲乜嘢？如果我哋睇到嘅只係跟隨基督嗰個嘅艱難一啲嘅心酸好似係跟隨基督咧，好似冇乜自由咁樣咧，你就會猶豫不決你就會猶豫不前但係如果我哋睇到神國嘅嗰個嘅貴重，超越一切嘅價值嘅時候呢，我哋就會好似嗰個買地嗰個人一樣咧，就係歡歡喜喜地放下一切嚟到去跟隨主歡歡喜地變賣自己嘅所有嚟到去買咗嗰塊土地。所以問題常常在於咧乜嘢呢？在於我哋對神國嘅偉大呢係缺乏嗰個嘅體會
我哋對神國嘅偉大咧係缺乏嗰個認識，我哋對跟隨主耶穌嗰個嘅榮耀咧係缺乏看見，係缺乏看見。神國咁偉大，你話值得我哋擺上自己嘅一切嚟到去跟隨主。咁你話啊，我哋應該點樣先至能夠睇到神國嘅偉大呢？我哋應該點樣先至能夠回應耶穌基督俾我哋嘅呼召呢？答案好簡單，就係咧，我哋要學習全心全意地去跟隨佢啊！即係耶穌話：受苦出嚟向後看嘅人，不配進天國啊！即係意思就係話咧，如果你唔全心全意，成日都係受苦出嚟嘅時候咧，你都係放唔得低自己自己嘅態度、自己嘅過去自己嘅生活甚至乎咧仍然將其他嘅事情咧覺得咧係即係務實主義務實主義。好多嘢都比跟隨主更加重要，好多嘢都比敬拜上帝更加重要嘅時候呢，咁我哋就實在冇辦法可以喺當中嚟到去體會、去經歷神國嘅美好啊！即係不配啊！我上次話不配進神的國呢，唔係話你你真係唔配，唔係字面嗰個意思。不配係話呢唔適合唔適合唔好使唔好用啊！即係換句説話講就係呢。如果我哋係專注神嘅國，上帝先至能夠透過我哋去完成佢嘅工作，上帝先至能夠使用你同我咧去完成佢嘅工作。所以咧，有句説話講：你唔能夠請耶穌作你嘅救主，卻唔俾耶穌作你生命嘅主人。因為如果佢唔係你嘅生命嘅主人咧，佢都不能夠真正成為你嘅救主，所以係主人同埋救主嘅觀念。你一方面要耶穌作你嘅救主，但係咧你卻不願意作佢嘅主人，不願意佢作你嘅主人。呢句説話就話：如果耶穌唔能夠作我哋嘅主人咧，佢都唔能夠真正成為我哋嘅救主。又係好 harsh 嘅一句説話，係咪？我哋常常咧都以為咧跟隨耶穌咧一定係好慘，跟隨主咧要跟隨主咧一定係自己會面對好大嘅損失自己真係會面對好大嘅嗰個嘅即係嗰個嘅代價。冇錯，耶穌就話跟隨主會需要付出代價。咁我今朝咧我就想分享少少咧關於我自己嘅一啲嘅故事我由細到大咧，我18歲之前咧，我唔知道咧，我唔係好似你哋咁樣咧，屋企咧就係拍一下咧就係有電燈嘅。我18歲之前咧，我屋企係冇電燈嘅。我18歲之前咧，如果係天冇落雨嘅時候咧，我係要去擔水嘅，我係要擔水嘅。咁我18歲之前咧，我成日都要幫我阿爸阿媽咧，阿媽尤其是幫我阿媽咧，我好少幫我阿爸。我幫我阿媽咧做乜嘢咧？就係養豬。我哋屋企咧係響橡膠園裏邊嘅一個嘅農場，一個小農場。我阿媽養咗即係幾十隻，唔知50-60隻嘅豬咁嘅樣。跟住咧又屋企咧係種咗好多嘅生果樹咁樣。總之係一個小農場啊嘛，好小規型咁。跟住就我記得咧就係有時候咧，我阿爸會揾我做乜嘢咧？就係我哋要劈柴㗎。我哋要劈柴嘅，你有冇用過拉鋸啊？咁鋸一棵嘅大嘅橡膠樹咁拉鋸，跟住你又劈柴。你嚟到紐西蘭，你可能先至開始學點樣你都去劈柴係嘛？但係我10零歲嘅時候咧，我已經開始嚟到去做呢啲咁嘅嘢，所以咧有時覺得咧係就係好多嘅鍛鍊原來而家諗翻轉頭但係小農場裏邊咧，我有時聽到弟兄姊妹話我屋企弟兄姊妹多香港啲朋友話我屋企弟兄姊妹多嗰年代我哋喺香港或者喺鄉下，我哋蒸蛋咧，我哋食蒸蛋啦，我哋幾個弟兄姊妹咧都要將啲蛋咧嚟到去用匙羹咧劃一劃咁嘅樣係嘛，即係4個人劃4份咁嘅樣，跟住有一個人咧可能要個碟咁要一個人要個碟好似好慘聽落係嘛。我坦白講，我雖然住喺橡膠園裏邊咧，不過我生活真係冇你哋咁慘，係嘛？我最唔缺嘅係乜嘢？就係蛋白質。
我最唔缺嘅真係就係蛋白質，尤其是我好深刻嘅印象就係我12歲開始變聲嘅時候，原來我哋嘅鄉下有一種嘅習俗咧，就係咧，當你變聲嘅時候咧，阿爸阿媽咧係會需要咧每一個禮拜都劏一隻嘅未生蛋嘅嗰啲嘅小母雞嚟到去燉呢個嘅即係中醫嘅嗰啲嘅草藥嚟到去幫你補身啊。所以有時候咧，我自己覺得咧，自己應該係被補壞咗，成日都手腳冰冷。即係虛不受補咁嘅樣，即係但係我最唔缺嘅，即係個禮拜叫你食一隻嘅雞同埋食雞湯喎，你頂唔頂得住啊？你受唔受得住啊？你受唔住嗰個身體，但係我就係咁嘅樣嘅，我生活咁樣。但係嗰個係童年嘅時間，我就係咁啊。18歲之前，18歲之後咧，我哋屋企咧就即係改變，可能你聽到我哋住橡膠園咧，呢個覺得企喺你面前嘅牧師人係橡膠園王子係嘛？你諗得太浪漫啦係嘛？你真係唔明白橡膠園嗰個嘅艱辛艱苦啊！你真係唔明白啊！有幾多嘅係嘛？你唔明白嘅就係橡膠園有幾艱苦嚇。嗰陣18歲之後咧，我哋生活有啲變動咗啦嚇。咁點樣變動就唔同，但總之就係開始有燈啦係嘛。所以咧，我係18歲之前咧，我睇電視咧要去同學仔屋企睇嘅。所以我睇過天蠶變嘅，你唔好少睇我。我成日係匿喺同學睇即係點樣喺嗰個巨蛋裏邊你都去破繭而出呢啲啊，我全部都睇過嘅港產片。但係呢個係我嘅童年。但係去到我自己17歲嘅時候，我信咗主18歲，跟住咧我到之後咧我就出嚟社會做嘢啊。我就出嚟社會做嘢，我係政府部門嚟做變咗，但係信咗主啦嘛，做嘢啊嘛，跟住就我嘅工作咧又係唔係有時候即係要 on shift 咁樣，咁我夜晚咧 on shift 冇人嘅時候，我做乜嘢咧？我就喺嗰度咧嚟到去睇聖經啊！我喺嗰度睇聖經，所以預示者咧係睇咗幾年嘅聖經，又喺教會侍奉，跟住有一日咧睇聖經嘅時候，忽然之間感覺到如果我能夠用我嘅一生嚟到去侍奉神咧，係最好嘅一件事啊！跟住於是乎咧就銘起咧自己要讀神學，要奉獻自己。我甚至乎到今日咧，我都記得咧自己當時係睇咗邊本書邊個作者，同埋係咩情景裏邊去睇，好感受到就係咧我呢一生咧，我要嚟到去奉獻俾上帝去使用。死啦！你屋企人全部都係幾代嘅基督徒，當你話要嚟到去奉獻自己嚟到去俾神用嘅時候咧，我知道最大嘅阻力喺邊度咧？最大嘅阻力咧就係我嘅父母喎。其實我想講就係咧，我阿爸阿媽唔係唔好啊，但係佢係聽到咧就係咧仔女要去讀神學嘅時候咧就好反感、好反對，應該咁樣講，好反對。我阿爸咧就係話你係咪癲咗啊咁嘅樣？就係個語氣咧，就當然唔係好似我而家咁溫柔啦。你信主咧就唔好信得噶啦，你明唔明？信得噶啦，唔好信得咁認真，係嘛？唔好信得咁認真，唔好信得走火入魔，係嘛？你唔好信得走火入魔啊！即係唔好信得咁激進，唔好信得咁激進嚇。即係，但係你睇到聖經裏邊邊個信得唔激進啊？你自己諗話俾我聽，真正嘅門徒啊，係咪一個激進嘅門徒啊？邊個門徒唔激進啊？你話，你諗下，你話俾我聽，邊個門徒唔激進？我哋今日咧就話信主信得噶啦，唔好太激進嚇，唔好諗咁多嘢，唔好走火入魔，唔好信得太，唔好諗太多係嘛？我阿媽係一個從來都唔會鬧人嘅阿媽。我一生裏邊咧就係見到佢即係鬧我一次最勁嘅就係咧一邊鬧嘅時候咧假牙咧跌咗喺地下咁樣樣。即係唯一一次，我見到佢假牙都噴咗啦喺泥漿裏邊，因為橡膠園嘛，泥漿裏邊，跟住佢就執起嚟，衝下咁就攞翻嚟繼續鬧咁樣。我阿媽從來都唔會鬧，即係大聲鬧我哋嘅。跟住，但係我阿媽聽到我讀神學嘅時候咧，尤其是聽到我結咗婚之後，我哋要一齊讀神學嘅時候，佢就同我講咗一句説話嘅：阿仔啊！我雖然未去過香港，但係我都知道香港嗰個嘅生活費咧，生活指數好高喎。你嚟緊，我驚你會餓死喎。你嚟緊咧，你會生活唔到喎。於是乎，你知我點樣答佢啊？作主嘅門徒，你點樣答佢啊？阿媽，你睇下天空嘅飛鳥，地上嘅百合花，係咪好浪漫啊？係咪好浪漫啊？
即係天空嘅飛鳥、地上嘅百合花，上帝都尚且養活他們，更何況係我哋係天父嘅兒女，係嘛？你有冇讀聖經啊？係咪？即係意思係咁樣樣啦。但係我阿媽咧從來都唔鬧我，佢只不過好擔心我啫。我阿爸咧亦都唔係，我成日都好似樹立咗一爸一個唔好嘅形象，但係我阿爸其實係一個好好嘅阿爸。我都話咧就係咧，每一晚我細個嘅時候，我記得就係咧，佢翻嚟夜班翻嚟咧，佢一定帶住宵夜翻嚟嘅。你老豆有冇每一晚俾你宵夜啊？係嘛？唔好同我老豆比。我老豆咧係每一晚咧都帶住花生醬嘅嗰個包啊！嗰時候見到花生醬嘅包咧，你真係流晒口水嘅。唔係咁簡單嘅，即係裏邊有花生醬啊，又有 cream 咁樣，所以生活都幾好，係咪？當時我結咗婚，上咗飛機之前，結咗婚嘅時候咧，剩低嘅錢咧係港紙3萬蚊，我淨係港紙3萬蚊。我阿爸咧竟然喺我去機場之前咧，塞咗一封嘅利是俾我老豆。所以我今日要幫我老豆平反下佢嘅形象，佢覺得已經係米已成炊啦。所以父母嘅伎倆都係咁樣嘅，你知唔知啊？佢反對你反對到好一個極點嘅時候咧，佢都一定會妥協嘅。所以唔好驚你嘅父母反對你返教會，你話佢一定會妥協嘅。即係佢就塞咗一封嘅利是俾我，嗰封利是有幾多？兌換當時嘅港紙咧係1:3，又係3萬蚊。佢俾咗我1萬蚊，所以咧我成幅嘅身家咧係6萬零蚊。我今日咧同你分享一啲我琴日咧係將呢個嘅即係自己嘅歷史咧將佢搲出嚟啊！你有冇見過？你有冇見過呢一個嘢啊？你知唔知呢一個係乜嘢啊？簿仔啊，銀行嘅簿仔啊！即係呢個銀行嘅簿仔咧，係我去香港登陸嘅時候咧，2日之後咧，我開嘅人生嘅第一本嘅香港嘅銀行嘅簿仔。你係咪好有興趣睇下裏邊咧？我同你講咧就係咧，呢個簿仔已經係最後咧係剪咗嘅。我唔知道就係咧點解當時應該係會剪咗，你唔再用嗰個嘅簿仔嘅時候，應該而家冇人用簿仔㗎啦。但係當時咧係每一格時間咧就去打簿仔嘅。跟住咧你睇下，我哋當時咧係因為生活太好嘅緣故咧，所以我哋只會開一個戶口聯名戶口嘅啫。就係咧你睇到上邊咧甚至有我嘅名同埋師母嘅名。咁呢個係我哋聯名戶口係剪咗嘅。咁我哋俾大家望一望個數字日期呵。你睇到就係咧9月6號我有63000蚊，你有冇睇到啊？9月6號我有63000蚊，我人生嘅第一筆錢6萬，我自己嘅3萬蚊，加埋我老豆嘅3萬蚊，我總共咧放咗6萬幾蚊。跟住6萬幾蚊咧，你見到咧11月咧就已經 withdraw 咗2萬幾蚊。11月2萬幾蚊係乜嘢啊？學費同埋住宿費㗎咯喎。你笑咩啫嚇？我自己都覺得係笑中有淚啊，笑中有淚。嗱，我俾你睇下，跟住咧，呢度寫得4萬幾蚊喎，4萬幾，你唔好睇得咁快得唔得？我要解釋下。跟住咧11月呢個係11月，跟住咧11月27號嘅時候，唔係啊，12月24號嘅時候咧。係 draw 咗4萬蚊，你見到嘛？跟住銀行剩低幾錢啊？剩低95個9。你唔好以為我仲有其他簿仔係嘛？即係呢個嘅床下底仲有即係金條咁樣，係冇嘅。OK，咁就4月咧又 draw 咗。咁呢個咧係俾咗第一季嘅學費，呢度咧係俾咗學費，又俾咗，因為建道神學院有3季嘅。所以咧，我哋呢一季咧係俾咗學費啊、住宿費咁樣，呢個係第一年嗰個嘅支出啦。跟住你就睇到就係咧，剩低95蚊。但係咧，我哋喺12月份開始咧發生咗2件事嘅。12月份發生2件事，第一件事係乜嘢咧？第一件事就係我哋開始實習啊！我哋開始實習，然之後咧，我哋咧就一個人咧，每人咧有2000蚊嗰個嘅。嗰個嘅週居神學生嘅週居費，所以我有4000蚊嘅生活費咧，每一個月咧係唔會打入去，嗰個係 cash 嚟嘅。咁我攞2000蚊，先會攞2000蚊。咁我哋有4000蚊。跟住咧喺呢個月裏邊咧發生咗第一件事係乜嘢咧？師母就同我講：唉，呢筆錢咧係我哋喺香港嘅第一份嘅收入不如咧係將呢筆嘅錢咧
當成初熟嘅果子，你明嘛？舊約裏邊初熟嘅果子呢啲嘅神學咧係絕對係為鬼神學嚟嘅。初熟嘅果子，佢話咧呢個4000蚊，不如我哋奉獻晒出去啦。佢冇揸簿嘅，佢唔知道銀行裏邊有幾多錢嘅。OK， 佢得把口，你明嘛？佢得把口，於是乎咧，我見到佢咁樣講嘅時候，我真係即係唔想輸蝕俾佢啦，係咪？覺得你咁勁，我都唔好俾你睇食。我好啊，奉獻啦。跟住咧，其實銀行咧12月份裏邊咧，銀行剩低200幾蚊，你見到嘛？係200幾蚊。跟住咧，我哋奉獻咗嗰個嘅4000蚊，係香港嘅第一份嘅收入。我哋奉獻咗一個非洲嘅宣教士，奉獻咗4000蚊。跟住嗰個月裏邊咧，發生另外一件事，就係老師話咧，如果你哋開始用電腦打字嘅時候咧，我會你哋喺成績上嗰度加一個 grade 俾你哋。哇，個 grade 好吸引，但係學電腦咧都係需要嘅，所以我就買咗嗰個月裏邊咧一筆錢咧係攞嚟買呢個嘅一部嘅電腦 DS2 66double 呢個嘅CD-ROM，double speed 嘅 CD-ROM， 然之後320 MB 嘅 hard disk 咁樣樣，7000蚊，7000幾蚊，跟住為咗要你到去功課要用電腦打，買咗7000幾蚊，跟住真係已經窮到窿啦，你見到窮到窿啦，但係咧好奇妙地，嗰個星期開學嘅時候咧。就喺學院行12月份，咁忽然之間有一個同學咧就行到你嘅面前同你講：鄭初航，我阿哥咧有張支票俾咗我，叫我咧要你到去睇下邊個學生需要咧就俾邊個。跟住我就覺得你比較需要，我就覺得你比較需要，你攞去啦。唔好啊，你話唔好就放咗落去。跟住咧攞翻屋企打開嚟睇嘅時候，你估係幾多錢啊？係7000蚊，係7000蚊。所以咧嗰時候咧就俾我一個嘅好大嘅一個經歷，就係咧我俾咗上帝4000蚊，但係上帝俾翻我7000蚊，即係我好感受到咧上帝嘅供應，我好感受到上帝嘅供應。於是乎咧，你見到一路望落去啦，就係咧呢個係94年喎，我嘅戶口咧好多時候咧都係咁樣嘅數字。再睇一睇94年喎，都係咁樣嘅數字喎。94年95年咧又發生咗一件大事喎。95年係得3蚊喎，係嘛？95年咧得3蚊，係咪？95年係咪95年啊？得3蚊係嘛？33蚊3蚊啊，3蚊。95年得3蚊，但係唔好記得咧，就係我每一個月有4000蚊係 cash 嘅。OK， 95年得3蚊，咁95年死唔死啊？阿仔出世喎。哇！如果以香港人嘅思維咧，你喺呢個時候生 BB 咧，簡直係蠢人啦，係嘛？你梗係蠢人 ，BB 點樣生活啊？3蚊、5蚊，係嘛？5蚊，係嘛？96年甚至97年，97年又係慘喎。97年呢個係97年嘅4月，你見到嘛？我有1700幾蚊，跟住咧你睇到97年，我係6月嘅嗰個嘅畢業禮喎。6月畢業禮你已經有一個 BB 啦嘛，你有個 BB 噶啦嘛。跟住97年嘅6月畢業禮之後咧，你見到我銀行嘅戶口，跟住咧去到99年啦，其實係一段時間都冇打嘅。咁就係我想講97年咧係乜嘢咧？就係我畢業啦。我人生裏邊最窮嘅日子、最困難嘅日子係畢業嘅嗰個月，因為畢業嗰個月咧已經冇利是㗎啦，屋企嘅利是仲有一個 extra 嘅收入係屋企嘅利是。屋企一翻去咧，屋企會俾利是我，師母屋企會俾利是我，屋企都會俾利是我阿媽都會繼續俾利是我，所以你點可以唔俾家用咧？你話係嘛？即係要即係攞利是，跟住咧嗰個月窮到窿，我真係深深體會到乜嘢叫做雪櫃裏邊咧係空嘅，雪櫃裏係空嘅。你話跟隨主侍奉上帝嘅日子咧咁樣樣，其實我哋唔需要咁慘㗎。我哋嘅生活咧唔需要咁慘㗎，我哋如果係唔行呢條路咧，我哋嘅生活咧係幾舒適下㗎，係幾好㗎。屋企有好多嘢等住我哋去承接啊，做生意啊，好多嘢等住我哋去㗎。但係我哋選擇咗呢條路，所以咧跟隨主究竟慘唔慘咧？好慘，
好似好慘係咪？真係好慘啊！跟住咧98年 B B 又出世喎，死未啊？你見到98年 B B 另外一個 B B 出世咧，98年另外一個 B B 出世，但係99年嘅戶口咧都係3000幾蚊、2000幾蚊。我已經出嚟侍奉㗎啦，97年啦，跟住咧。嗰時候嗰間教會嘅嗰個嘅財政師傅同我講乜嘢？哈哈，牧師，你而家嘅人工3個人加起嚟就等於咧呢個嘅香港俾你一家心口嘅綜援啦。你話你嘅人工就等於香港而家政府俾3個人嘅個綜援咁多啊？哈哈咁嘅樣，我都話哈哈，係嘛？我就係咁嘅樣。所以我同你講就係咧，跟隨主究竟困唔困難呢？難唔難呢？其實我好多時候咧都好喜歡咧聖經嘅一段嘅經文啊，就係咧我成日都咀嚼呢段經文，就係咧耶穌曾經講過一句説話，就係咧我實在告訴你們，人為我和福音撇下房屋、兄弟姊妹、父母兒女田地，沒有不在今世得百倍，沒有不在今世得百倍啊！並且要受逼迫，在來世咧要得永生。你得百倍之餘咧，又要受逼迫喎，即係話咧，你又開心，你又有呢個嘅上帝嘅祝福，百倍嘅祝福，但係咧，你都要受逼迫啦。其實呢段嘅經文咧，耶穌唔係同我哋講緊成功神學啊。耶穌唔係同我哋講緊成功神學啊。當你為福音離開自己嘅家庭或者財富嘅時候咧，神唔一定要按字面嘅意思咧嚟到去俾你更多嘅財富。唔一定係按字面嘅意思，但係呢個嘅核心嘅嗰個嘅信息係乜嘢呢？就係指出就係當一個人為基督同埋福音嚟到去捨棄生命裏邊最緊要嘅一啲嘅事物嘅時候呢，佢其實並唔係真正去失去啲乜嘢，佢反而要喺基督裏邊呢係得到更豐盛、更寶貴嘅祝福啊！但係其實咧，佢係想同我哋保證乜嘢啫？就係跟隨主、為主擺上咧，係永遠唔會嚟到去俾你覺得咧，你就係損失啊，你係虧損啊！你放棄嘅過程裏邊雖然係困難嘅嚇，但係如果以永恆嘅永光嚟到去看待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咧，失去嘅咧唔單止唔係真正嘅損失啦，反而係無比美好嘅呢個嘅屬靈嘅呢個嘅豐盛，但係喺百倍嘅祝福裏邊咧，亦都包含咗逼迫。你見到嘛？喺百倍嘅祝福裏邊都包含逼迫。而之後就話咧，基督徒咧，我哋雖然喺主裏邊跟隨主裏邊會得到好多屬靈嘅益處，但係咧亦都必須面對咧從世界而嚟嘅困難同埋嗰個挑戰啊！耶穌嘅説話咧，唔單止淨係停留喺今生啊，你見到呢一世係嘛？沒有在今世得百倍啊！但係佢話乜嘢？在來世啊，喺來世，唔單止你有今生嘅嗰個嘅祝福啊，你更加要來世嘅嗰個嘅永生啊！你睇下嘛？其實我頭先俾大家睇嗰個簿仔咧，我唔係想俾大家嚟到去睇嗰啲嘅數字啊，我要俾大家睇到就係咧，當時咧你嘅銀行咧剩低咁少錢嘅時候，你嘅老婆點解冇走佬咧？你明意思啊？就係話你個老婆點解冇走佬？如果咧你見到咧就係自己企喺銀行嘅嗰個嘅銀行機前邊咧，你想撳將裏邊僅有嘅73蚊咧撳出嚟咧，你係香港係冇得撳嘅，你知唔知啊？你香港冇得撳嗰73蚊撳出嚟，你只能望住嗰73蚊咧，你冇得撳機㗎。所以師母有時翻嚟同我講，我今日想撳機，不過只有數字撳唔到錢。跟住我哋兩個又係黑黑咁樣樣我哋係住喺有地方住，我哋有嘢食，但係我哋撳唔到錢，就係一個咁樣嘅情況。但係咧，你而家回頭望一望，我唔係俾大家睇就係咧就係究竟自己過去生活有幾慘，而係咧我想同大家講，上帝係幾咁嘅祝福，上帝係幾咁嘅祝福。而點解你願意咁樣嚟到去面對一個咁樣嘅狀況咧、苦況咧？點解咧？因為你學習去體會天國嘅美好。所以咧，我今時今日咧，如果你問我，我對睇錢嘅嗰個嘅觀念咧，同你哋係好唔同嘅。因為我覺得無論我而家點使咧，
我都唔會使剩73蚊，你明白意思啊？我都唔會窮過當時啊！無論我而家點樣樣嚟到去即係使錢，上帝俾我有10份，上帝話俾翻佢1份啊，留低9份你自己享受啊！但係好多時候咧，你發覺咧，我哋連1份咧，我哋都唔捨得啊！所以咧，1份對我嚟講咧，太簡單啦，你明白？1份對我嚟講係太簡單嘅一個嘅功課。你話點解呢？因為你仲未體會到跟隨基督天國嘅偉大同埋美好。一個咁窮嘅生活，今日呢2個仔女呢都畢咗業啦，係嘛？今日呢都係仍然係企喺呢一度。今日咧仍然都喺呢一度咧，你就去繼續去經歷上帝嘅恩典。求主幫助我哋，除非你睇到天國嘅偉大，跟隨基督嘅美好。如果唔係咧，你冇辦法，你就去願意捨棄，你就去跟從主。我哋唱回應詩。